Hello，38地產 Kenneth，今日嚟到南昌東嘅安居閣睇一個開放式單位，面積係236尺。想體驗一站式購物娛樂？請訂閱 Six7 直播。想喺九龍西區揾上車盤嘅你，一定唔可以錯過38地產嘅頻道。鍾意睇試食同埋自我提升嘅影片，就要黐實一路升呢啦。想同深水埗嘅街坊互動，請加入深水埗關注組。你哋嘅支持就係我哋創作嘅原動力，期待喺線上線下同你見面。安居閣係位於海壇街219號，係1992年入伙嘅。轉左手邊可以去到 V-Walk 南昌站，轉右手邊可以去到深水埗街市、深水埗地鐵站。樓高8尺，好咁啊！呢個呢就係一個灰色嘅有坑紋啦嘅2尺乘2尺嘅磚地，咁啊單位呢就改頭換面啦，就全屋再裝修過嚟嘅。咁啊而家呢就主要嘅就係剝咗嗰個房間，咁啊變咗一個大嘅開放式，咁啊擺家私呢更加靈活啦。咁啊，岳高頭咧見到做咗好多嘅射燈啊！咁啊間屋咧本身已經係好光猛噶啦，咁啊配咗好多嘅射燈咧，咁啊更加光猛啦。咁啊近門口位同洗手間位咧做咗一排嘅暗燈，即係你可以光又得，暗又得㗎，隨意自己調校。白天嘅時間咧就開咗窗簾咧，已經如果唔開燈其實都好夠光㗎啦已經。呢個單位特點咧夠晒多窗，咁啊行去窗邊呢度咧，可以望到對面嗰個新樓盤個泳池啦。咁啊岳高頭咧可以望到金山郊野公園個遠景嘅。咁呢邊咧就 V-Walk， 呢邊係雙人床啦。咁啊床下邊咧就做咗啲揭櫃啦，下邊有櫃桶嘅。咁呢邊咧就係做翻個客廳嘅區域，睇電視啊，簡單啲攞個坐墊咧係坐就得㗎啦。咁啊牆身咧一邊咧係灰色，一邊係白色嘅。咁啊洗手間咧就近門口呢邊呢個大嘅儲水式熱水爐，有乾濕分離嘅。咁啊經過呢邊通道咧，就係啦，有個衣櫃，咁啊即係床頭個位置咧，喺後邊開咧就有一個係啦大嘅衣櫃。咁衣櫃嘅旁邊咧係雙門大雪櫃，咁啊呢邊咧仲可以有啲嘅儲物空間啦。嗱，咁啊呢邊咧屬於係廚房嘅部分啦。雙頭嘅電磁爐啦，係啦啲櫥櫃、抽油煙機都幾新淨啊！咁啊呢個騎樓位冇計面積嘅，咁啊擺咗個蛋仔，咁啊呢邊咧晾衫都快乾啦，呢邊咧係後門，咁啊自己可以鎖住嘅，咁啊唔使擔心有人入到嚟㗎。好啦，我哋睇到呢度，下條片再見啦。